長夜，我拿什麼奉獻給你，我的小孩？雨季奉獻給大地，歲月奉獻給季節，我拿什麼奉獻給你，我的爹娘？關叔跳得好靚，關叔跳得好。不過咧，我點樣拉住關叔咧？嗱，大家正話用咁熱烈掌聲嚟去歡呼我哋做得咁好啦。其實關叔咧正話已經好好啦，用佢嘅身體嚟去為我哋作咗正話嘅一個部分嘅一個總結。但係佢語言上未做總結喎。不如我哋再次俾掌聲，關叔我哋作總結。好啦，咁就要係啦，就座啦你哋。各位朋友、各位兄弟姊妹，只係一個好簡單嘅幾句説話，同大家總結今晚我哋嘅聚會。首先呢，我想講一聲就係好欣賞今次佈道會籌備嘅同學，佢哋用咗好多嘅時間呢嚟到令到今晚嘅佈道會成功。幕後邊我哋會睇到呢，現代人嘅出谷，只係喺度俾一個答案大家。以色列子民呢經過咗40年嘅尋找、尋覓。揾到又再失去，然之後終於呢，佢哋揾到上主為佢哋所安排嘅咩福地，我哋叫做 Promised Land。而聖經裏邊呢，只係用咗2個非常簡單嘅字眼去形容呢個福地。有冇同學知道？係咩啊？係一個流奶，仲有呢，同埋流蜜嘅地方。事實上，從我哋嘅信仰角度去睇嘅時候呢，流奶嘅地方係咩？係一個物質豐盈嘅生活。而我哋事實上咧，香港亦都可以算係一個福地，係一個流奶非常足夠嘅地方。但至於流蜜呢，相信大家都會有所保留，係嘛？蜜糖，我哋問小朋友話呢，蜜糖嘅味道係咩嘢呢？係啦，大家都知道係甜。但係如果用蜜糖去養 BB 得唔得？佢哋唔會長大係咪？佢一定要飲奶係嘛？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今日嘅香港社會裏邊，我哋會發現到有太多只係食飲奶嘅 BB 長大咗啦，但係佢哋咧係缺乏咗蜜糖，意思即是話呢，佢哋嘅生活裏邊呢係唔能夠感受到嗰一份做人嘅喜樂。當佢哋見到自己嘅爹哋媽咪，佢哋相親相愛同埋咁愛錫佢哋嘅時候呢，佢哋覺得做人係一件快樂嘅事。喺度希望今晚在座嘅每一位弟兄姊妹呢，你哋都係生活喺一個福地裏邊，生活喺一個流奶同埋流蜜嘅地方裏邊。因為如果唔係咁嘅時候呢，我哋嘅人生呢就會有好大嘅欠缺。我哋唔會話提出一個咩嘅絕對嘅答案，不過只係喺度話俾大家聽。喺中文大學裏邊呢，亦都有一班天主教嘅同學呢，佢哋好願意同各位弟兄姊妹、同各位同學呢一齊分享，同埋好似出谷記嘅一樣呢，去繼續尋覓呢個人生嘅意義。佢哋願意同你哋分享喺佢哋嘅生活裏邊呢，佢哋對呢一個福地嗰份嘅嚮往，同埋呢，佢哋願意同大家一齊攜手走呢一條呢幾崎嶇嘅路。以色列人用咗40年嘅時間嚟到揾到呢一個預許嘅福地，相信我哋每一個人呢都需要喺我哋自己一生裏邊，窮我哋一生嘅力量呢嚟到追尋。你會話究竟做人係為咗咩嘢呢？創世紀話天主按照住佢自己嘅肖像做咗人，然之後呢。喺耶穌之後嘅100年，聖若望呢一位聖士呢，終於透過生活嘅體驗同埋反省呢，總結咗一件事：天主是愛。如果我哋做人唔係能夠將呢一個天主嘅肖像反映出嚟嘅時候，我哋會話我哋嘅生活呢係一個好大嘅欠缺。人嘅一生呢，實際上只係能夠用一個字去總結，就係話發揮將我哋呢個愛嘅能力。發揮得淋漓盡致，同埋我哋都能夠有呢個機會係被人愛護自己。
如果係咁嘅時候呢，我哋話我哋人嘅一生呢，係可以話能夠係無悔咁樣去過咗自己嘅一生。各位同學、各位朋友呢，希望我哋每個人都能夠回應到今晚呢個祝福記呢一次聚會嘅分享裏邊呢，能夠重新喺我哋自己嘅生活裏邊定位，就係話我哋願意喺我哋一生裏邊呢，不斷咁樣將天主嘅肖像反映出嚟。我哋願意好似以色列民咁樣呢，擺脫一切嘅令到我哋唔能夠自由嘅地方，我哋要出谷，我哋要離開個為奴嘅埃及。我哋香港嘅社會裏邊種種嘅令人唔自由嘅地方，正如頭先恩巧兒姊妹所分享嘅呢，已經係非常之清楚同埋好有層次咁樣講出咗我哋現代人點解要出谷嘅理由喺度。最後呢，正如我哋開始嘅時候已經鼓勵籌備呢一次晚會嘅同學呢，我話我哋唔好計較今晚嘅晚會嘅成就係點樣樣。起碼喺呢個過程裏邊呢，如果你哋能夠30個或者20個或者10個核心嘅成員呢，已經覺得透過呢一次嘅聚會、呢一次嘅籌備工作呢，而能夠令到弟兄姊妹之間呢份嘅友情或者係愛情呢係增長咗嘅時候呢，我覺得你哋已經係出咗局，你哋已經係邁向咗一個更加成熟嘅階段喺度呢。好開心咁樣能夠同大家分享咗呢個咁有意義嘅晚上，亦都希望大家我哋繼續努力。香港需要我哋，香港亦都需要你。拜拜。好多謝關熱堂神父。嗱，其實大家咧眨眼睇睇下錶啦，你哋覺唔覺得你哋已經喺呢個邵逸夫堂嗰度咧坐咗2個幾鐘頭啦？係啊，咁都尾聲啦，我諗。係啦，似乎今晚嘅報道晚會已經接近尾聲。咁但係我諗你哋都知啊，通常接近尾聲咧，實有一啲嘢要做嘅。咁嗰啲係啲乜嘢？當然係要多謝幫過我哋報道會嘅人啦，有好多人幫過我哋喎，支持我哋無論錢啦、力啦。其實我哋都非常之開心，因為睇翻呢，其實一開頭嗰陣時呢，直都有人提過啦，就係話我哋今次嘅報會呢已經差唔多籌備咗成年啦。喺呢一年入面，除咗我哋一啲同學啦、一啲師長為我哋提供一啲意見之外呢，另外仲都有好多人呢就出錢出力呢，為我哋呢去令到呢個報道會得以喺今晚咁順利進行嘅。咁呢度我都想略略咁多謝下啦。咁首先就係話香港天主教教區啦，同埋胡振中主教啦，佢哋亦都俾咗，即係佢哋俾咗好多嘅即係支持我哋嘅。咁另外除此之外，仲有一啲已經畢業咗嘅中大同學啦，香港天主教好多修會入面嘅神父啦、修士同埋修女，佢哋都對我哋給予無限量嘅支持，我哋亦都俾啲掌聲佢哋啊！仲有好多堂區啊、學校啊咁樣。當然唔少得你哋嘅參與啦。我諗呢，有幾個人呢，我哋喺呢度唔多謝佢哋呢，我真係今日落唔到去。係咯。係啦，因為佢哋呢，除咗俾我哋無限支持呢，直頭係頂住我哋嗰個報道會，等到我哋今日嚟到去到呢，冇佢哋係唔掂嘅。咁就係我哋一啲嘉賓啦，同埋一啲顧問嘅。阿明，不如你介紹一下。顧問呢就有夏其龍神父同埋陳洪基神父嘅。夏其龍。而講者，我諗即係嘉賓講者，大家唔需要提啦。不過呢，喺邀請呢啲嘉賓同埋講者上嚟之前呢，我都想邀請一位同學呢上嚟頒獎，因為呢今次呢個報道會呢點解能夠進行到呢，都係由佢一路帶領住我哋一班同學去即係搞呢個報道會啊！就係請郭淑珊同學，我哋今次佢哋係籌委會主席，籌委會主席嘅主席。我哋請佢為各嘉賓頒獎。其實咧喺呢度咧有少少事想宣佈翻㗎，因為正話都提非常之熱烈啦。英文名叫正話咧，其實咧阿名都提過一啲嘉賓啦，同埋一啲顧問嘅名啦。咁好可惜咧，因為阿夏其龍神父咧今日有要事啦，所以佢唔能夠出席我哋今晚呢個盛會。而另外我哋其中一位講者咧梁繼章先生，因為佢有要事已經離開咗啦，所以變咗咧佢嘅紀念品咧，我哋會容後再頒翻俾佢嘅。咁我哋不如而家先頒咗俾阿陳洪基神父先啦。我哋熱烈掌聲歡迎陳洪基神父。我哋有陣時嗌佢基叔㗎。冇，佢中意人哋叫佢做大佬基啊！啊，大佬基好，大佬基。其實嗰本長刊呢，有寫到啲嘢係大佬基寫。係啊，大佬基寫啲嘢，記得睇下。一如果見到你文書。幾有意思。其實如果中大同學應該成日都會見到阿大佬基，因為大佬基其實同我哋一樣都喺度讀緊書嘅啫。好啦，第二位要請上嚟嘅嘉賓呢，就係殷巧兒女士。多謝佢為我哋今次嘅講解。
殷巧兒女士其實都好忙咧，因為佢今日咧都啱啱放工咧，都好趕入嚟，仍然肯陪佢哋留到咁夜。我哋再俾啲掌聲佢啊！多謝你啊！第3位呢，就係關叔關傑堂神父。唔好以為我哋咁叫佢唔尊重佢啊，好尊重佢哋㗎。我哋係啊，如果唔尊重關叔，我哋點會搲埋佢上嚟做 body language 啊？係啊。嗯。好好。關叔好似正話同我自尋話有啲嘢講喎，俾個咪啊關叔先。幫你拎住。我哋咧以前徐成斌主教咧就話神父咧就唔好跳舞。今晚咧俾佢哋兩個屈咗上嚟跳舞係嘛？咁你呢個秘密就要保存嚇，冇出去話今晚神父都喺中大跳舞咁樣嚇。不過事實上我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幾時我出去出邊讀書嘅時候咧，我成日都去跳舞落 disco 啊！呢件係真事。多謝關叔。不過唔緊要啊，中共嗰邊都話可以舞照跳啊嘛。我諗啊，關叔唔使驚嘅。好啦，另外咧，除咗嘉賓啦、顧問之外咧，我哋亦都要多謝香港大學嘅同學，因為佢哋千里迢迢喺對面海走到過嚟中大為我哋唱歌，我哋俾啲掌聲！香港大學嘅同學。香港大學同學，西區過到嚟喎，好遠㗎。係啊。我哋今晚嘅司琴都係香港大學嘅同學嚟㗎。香港大學嘅司琴阿 Peter 哥。我本來諗住阿 Peter 哥咧會帶埋隻狗仔嚟，因為上一次去康於見到佢隻狗仔好可愛，咁希望下一次咧見到佢咧可以帶埋隻狗仔啊！好啦，最後好似仲有一位人士咧，我哋又要頒個紀念品佢。咁但係正如正話都數過啦，嘉賓又有啦，顧問又有啦，甚至連表演嘅嘉賓咧，我哋都有埋啦。但係點解仲有一份紀念品未頒嘅？係喎。考下大家先，諗唔諗到啊？中大冇理由有紀念品啫，邊有吳語啊？自己送俾自己，笑都笑死人啦！真係。唔好呢啲有咁冇理由名冇噶嘛。係啦。抽獎啊，好難啊。其實都可以咁講嘅喎。點解呢？嗱，既然大家今晚嚟到呢度玩啦，我哋呢其實係準備咗一啲嘢係俾你哋喎。阿 Natalie 啊，我哋係咪有3份紀念品嘅？其實嗱 ，Natalie 入頭啦，我哋歡樂小入頭嗱。唔好笑字嗱，大家喺你哋臨頒，即係我哋臨頒呢一個紀念品之前呢，大家睇睇你哋嘅凳柄右手邊下面有冇一粒星喺度啊？手邊下邊。大家快啲揾下啦！係啦，有塊卡紙，如果有卡紙呢，今晚呢個頒紀念品呢，你哋都有份上嚟呢，就得個卡噶啦。有冇人有啊？有冇人有啊？嗱，呢啲係純粹搞下氣氛嘅啫。有冇啊？有啊！快啲舉手咯喎！冇理由跌咗嘅喎。嗱，我哋有工作人員咧，就喺個牆嗰度㗎。邊度？上嚟上嚟。喂，冇咩？冇。你嗰度冇係嘛？有冇啊？喂！喂，唔係嘛？真係有嘅喎。冇，你等我一陣啊！我入去問下 SM 有冇啊？SM 即係 stage manager。喂，冇理由冇啊！真係預備咗喎，係咪跌咗落地啊？啊有啊，有人上嚟啊！唉，好彩啫，係有嘅。啱啱 SM 話俾我聽係有嘅。請你上台啊！你係幸運兒啊！仲有冇啊？嗰度好混亂啊，可能有。好啦，不如我哋都俾啲掌聲呢位朋友啊！多謝你。多謝你。仲有冇啊？仲有冇啊？誒有啊，嚟緊啦！我哋再俾掌聲呢位朋友。多謝你嘅參與，你真係幸運。
嗱，雖然咧唔係在場人人都有獎品啦，但係我哋冇理由唔俾一啲獎勵你哋今晚嚟參加呢一個報道會啊！不如我哋大家都俾啲掌聲大家自己好唔好啊？係啦，你哋有無形嘅收穫。因為其實你哋嘅收穫咧，未必在於呢份獎品，而係可能在於每一個講者所帶俾你嘅一啲啟示嘅。係啦，多謝你。最後阿名，仲有一位。仲有啊？仲有好。我哋再俾啲掌聲佢啊！梗係啲工作人員咧貼得太密啦，所以大家睇唔到。收得太密啊！我哋多謝你，阿名啊，仲有喺講呢份獎品喎係仲有獎品啊！不過啱啱咧，我入到去咧，我哋阿 S.M. 阿 Damon 咧同我講一個消息，佢無端叫我尋人喎，佢叫我用一個好嚴正嘅即係個腔調講啊。請問在場有冇一位叫做恩葵先生啊？係恩葵先生，你有冇到呢？原來佢真係冇嚟到。恩葵係邊個？你哋知唔知呢？其實你哋知唔知恩葵係邊位啊？留意下有冇人知？嗱，我哋再問下，有冇在場嘅人知道恩葵係邊個啊？喺好遠呢，有一位朋友知道喎，你可唔可以講出嚟？恩葵究竟係何方神聖啊？你答啊！冇錯啦，冇錯。我哋俾啲掌聲呢位朋友。愛的見證呢，就係由恩葵先生填詞嘅。其實除咗俾啲掌聲呢位朋友，其實我哋咪應該俾啲掌聲恩葵先生，因為佢都用咗好多腦汁先填咗首咁好嘅歌詞啊！我哋將我哋嘅掌聲送俾佢啦，雖然佢唔喺係啦，雖然恩葵先生呢今日呢就有啲事啦，佢唔能夠嚟參與，但係我哋仍然呢將我哋嘅感謝呢係送俾佢嘅。所以為咗感謝佢，不如我哋就喺呢個時間唱一次《愛的見證》好唔好啊？好啊！嗱，麻煩大家打歌先啊！嗱，今日頭頭尾尾呢唱到第3次，我相信你哋應該識唱。浸下先，點樣搞？先啊！咁大先有排放。嚇？我哋請一請各位同學頭先OC 啦，所有 OC 嘅人員上嚟一齊唱啦，同埋 choir 啦，Hong Kong U Choir 同埋 CU 嘅 choir 一齊唱嚟。係啦，今次可以唔使咁 formal 啦，大家走上嚟亂啲企都唔緊要啦。係啦。好啦，我諗咧再要，可能你哋都唔肯唱，有人帶再要你哋麻煩啦先唱，Peter，即係話我哋即係冇一冇個琴咯。今次我哋都一齊唱咯，不如。好啦，我哋一齊唱，反正思怡未試過唱歌點啫？我驚開上呢度啲冷氣凍死你哋嘅啫。佢哋越褪越後咁樣，好似。好好好。喂，一齊唱喎，記得。喂，又揾我一聲。唔使嘅，我唔識歌詞啊。你哋好啊，起身啦，一齊唱啊，夠氣啲喎，參與啊嘛，係。